嗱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呢，睇世界盃必備嘅小食，送啤酒一流啦，就係炸香辣魷魚圈拌青檸醬。講個材料先呢，沙律醬、茄汁、泰國青檸葉切碎咗嘅麵粉、粟粉、橄欖油、鹽、乾嘅辣椒碎、黑椒碎、清水、魷魚、麵包糠。嗱，輪到個做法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將沙律醬、茄汁同埋青檸葉碎混和咗佢先，調成咗呢個青檸醬之後呢，我哋放埋一邊備用。嗱，跟住我哋將麵粉、粟粉、橄欖油、鹽、乾辣椒碎、黑椒碎，再加埋清水。嗱，撈勻咗佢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調成咗呢個炸漿咯。嗱，依家呢，我哋用塊乾毛巾將魷魚圈嘅水分呢盡量抹乾佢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將魷魚圈先沾一沾炸漿先，跟住擺落去麵包糠上邊，均勻咁樣上好佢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將沾上麵包糠嘅魷魚圈放入去190度嘅熱油裏邊，炸佢大約分半鐘就得噶啦。嗱，撈起晒啲魷魚圈之後呢，我哋擺喺個廚房紙度等佢索下油先，跟住拌啲青檸醬，咁就搞掂啦。嗱，做呢個菜式嘅時候有2點大家要注意嘅。如果用麵包糠嘅時間呢，最好就買啲日式粗粒嗰隻，因為炸出嚟呢嗰個鬆脆嘅效果會更加好啲噶。仲有，除咗魷魚圈之外呢，大家可以用呢個 recipe 試下做呢個洋葱圈，或者將去殼嘅海蝦以同樣嘅方法炮製都非常之好味嘅。